家好啊，Sam 同你做功課。拍攝日期2025年6月16號21點33分。大家好啊，Hello。今集想講咩咧？因為最近呢幾集咧都曾經用過一個系統啦，我試下俾大家望一望先。係啦，咁就係 Investing Pro 啦。咁之前都有啲朋友問我，哇，睇估值點睇啊？雖然上次就係睇呢一隻股份啦，富馬特啦，問話點樣睇個估值啊？咁因為咧當時咧我 set 咗下面呢啲咧就係一個 PEG 啦，咁但係其實佢有好多個參數可以 set 嘅，不過我就覺得 PEG 咁可以來參考下啦。另外咧就 Forward PE 啦，咁另外呢邊亦都有好多嘅參數啦。size 咧亦都攞 market cap 啦，但係其他參數都可以嘅。咁得出嚟嘅結果咧就係咁樣啦。咁泡泡瑪特咧嗱，如果呢度嚟講咧，可以跟咗一次啦。大概而家係51倍嘅 forward PE 啦，PEG 0.57，咁其實咧個高都幾犀利嘅吓。咁當然有冇其他可以再參考下？例如就呢啲低啲 PE 嘅啦，呢個負 PE 唔好講啦，呢個啦，呢個係一個正 PE，而且嗰個 PG 係更加低嘅，即係話高更加快啦。呢間係 Sanrio， 應該係日本公司嚟嘅。咁如果你比較呢兩間，你就可以即係好簡單睇到究竟泡泡瑪特定係 Sanrio 吸引啲啦。咁大家喺下面留言俾我啊！嗱，我公開兩個數據啦，一個 PEG 0.29倍 ，Forward PE 30倍，一個 PEG 0.57倍 ，Forward PE 51倍。咁大家覺得邊隻估值吸引啲咧？如果覺得係泡泡瑪特嘅，俾個1字我；覺得係 Sanrio 嘅，俾個2字我啦。好，咁今日當然啦，亦都分析下其他公司先啦。等等啊，係啦，呢一隻咧又係近期升得好勁嘅山東墨龍。咁究竟佢嘅估值係點樣樣咧？咁啊整咗 PowerPoint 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好啦，都係嗰句啦，喂，升夠未先？嗱，呢度打返啦，即係我哋好即時嘅。好啦，咁啊補翻個日子先。好啦，咁啊見到啦，呢啲圖咧都係喺Investing Pro 嗰度咧 cap 出嚟啦。近期咧股價急升啦，跟住其實咧佢都有 show 佢合理價。佢而家嘅嗰個 market range 就1蚊去到8蚊啦，而家5.53啦。咁但係 average 1.68嘅。咁啊，其實如果以呢個嚟睇咧，其實都超買得幾犀利嘅。有咧，即係如果由呢個5.53搭翻落1.68，69.5倍嘅 downside risk。咁同業比較啦，又係 PEG 啦，又係呢個 P/E ratio 啦。嗱，咁呢個可能睇得唔清楚啊，我轉個畫面先。OK。嗱，呢度咧佢話負1.52倍嘅 PEG 喎，負嘅 P/E ratio 喎，咁就講真啦，從估值嚟講冇乜好講啦，反而呢一隻1033啊，不過1033增長慢啦，4倍幾嘅 PEG 即係其實都慢嘅。呢一個Dali Holding 啦60幾倍 PE，咁0.78倍嘅一個 PEG。咁另外有啲細啲，呢個珠江 Petroleum 啊，
咁都講一講啦。0.6倍 PE 就0.606嘅 PEG，咁呢啲咧真係比較細得嚟，又有一定值博率啦吓。咁唔係推介啊，唔係推介啊。咁另外一隻就 SPT Energy 啦，0倍嘅 PEG，0倍啊，有啲尷尬啊。4P 係2.8。好，咁翻嚟先啦。咁啊，俾大家睇個估值啦。咁如果嗱從估值嗰度就，其實個估值好難講落去嘅，因為間公司可能負緊 PE 啦。咁啊，另外同同業比較咧，咁我哋見到啦，就568喺度啦，佢話 expensive 啊。咁亦都其他都係 overvalue 啊 fair 嘅，即係其實已經好貴啊，炒到。咁另外再同同業比較咧，佢嗰個 market cap 咧遠超同業啦，price percentage of very high 咧，咁佢係相對低啲嘅，咁即係同馬爾洲高位比咧，咁都係50幾 percent，其他 peers 有80幾 percent 就處於個相對低位啦，佢依隻係相對高位啦，dividend yield 0啦，shareholder yield 咁有9.2。0.2咁啊，明顯高啲嘅吓，即係可能個 price 高勁啦。一年嘅 price total return 話300幾 percent，真係威啦！呢隻股份 beta 1.37，哇 beta 咁高嘅，你睇 P/S 係0.54，比較防守性嘅啲股份。0.54嘅 beta 即係乜嘢咧？即係如果恒指有1點咧，佢哋喐0.54個 percent 啦；恒指喐1個 percent，佢哋喐0.54個 percent 啦。但係如果你話1.37就係恒指喐1個 percent，喐1.37個 percent，明顯係比 P/S 波動噶啦。即係呢一個就要留意翻啦。好啦，哇，見到廣告時段啦，咁因為咧618，大家諗起咩啊？購物節啦，原來 Investing Pro 咧都有限時優惠，618、619，咁咧有個48小時 Investing Pro 半價，合作頻道獨家咧再有15% 嘅折扣，唔限時優惠啦，有興趣咧就可以研究下，把握下啦。好啦，翻嚟先。咁啊，輕微講咗山東墨龍咧，即係升後未啊？大家都話都其實簡單話俾大家聽就係，哇，好貴喎，又升到即係個 beta 都好高，基本上都變咗性質。咁所以從基本面自己就決定啦，因為好多數據都超晒標啦，或者都唔合理，咁呢個就自己注意風險。好，咁就你申報啦。我係香港證監會持牌人士，就冇持有上述股份啦。咁你嘅支持等於我嘅動力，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想唔想同你做功課啦？咁啊，社交平台多，但係主要社交平台都可以搵到我啦。咁咧有能力嘅歡迎都 scan QR code 贊助下小弟啦。咁除此之外，亦都可以用一啲免費方法噶，咁啊，譬如留言、點讚分享同埋咧訂閱，咁咧都可以咧，令到咧支持到小弟，支持到呢個頻道咧繼續去成長嘅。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啦，有咩問題可以喺留言區度發問及討論啦。好，今集就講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